哋有驚喜俾大家睇。哇！你知咧，佢哋咧兩個咧見到嗰啲相咧就已經勁興奮，哇！呢笑係哇咁樣咯。之後我哋嚟到依家叫咩啊 ？Spa，係好似嗰啲咩？好似香港嗰啲叫咩啊？死我突然之間 Uniqlo 嗰啲 friend 咯，係韓國 Uniqlo，好漂亮咯，靚好韓系嘅鞋。我哋黐咗線呢兩位人士，睇下佢哋見到啲啦。我哋而家去呢間 K-pop store 係咪啊？勁正，係啊，超多嘢咯啲嘢。歡迎所有 K-pop 嚟呢度。係啊，呢間叫咩啊？唔知叫咩，唔識讀啊。K-pop 唔知乜嘢，喺明洞嘅。老字號。哇！係啊，聽到。做每日都愛呢個發言推介。咩收晒啦，賣晒啦。BTS，我哋而家去邊啊？我頭先買咗勁多咯，已經。買勁多，買粒專輯。係，我哋買咗2個 BTS 專輯，之後我哋去呢個，哇！好凍啊！哇！好大風，死過！呢個係魚糕啊，有魚糕，好正啊！好暖啊 ，feel 到睇下。見到啲煙啊，黐到覺得好暖。 속에 또 뭔가 어정쩡한 몸짓 I like it babe 너의 가녀린 미소 나를 보는 눈빛도 흠잡을 데가 없어 我哋咧頭先行到勁攰啦，而家食飯，而家幾多點啊？2點幾先食飯咯，跟住咧我哋 OK 嘅，跟住咧我哋食呢個喺安頓店食安頓雞，係超好味咯。哇！跟住仲有咩啊？前後啦。我一發現咧，韓國啲西涼好飲咯，飲得勁多，真係好好飲。跟住仲有好好味嘅飯，我覺得韓國啲飯都好好食咯，即係乜菜咩都好，咩都好食。係咪啊？點睇啊？你睇點頭啊！快啲點頭！耶！我哋食飯啦，講啊！1、2、3，我唔記得唱歌啊，我淨係記得打下天話聲。我哋係點講？茶國嘅1、2、3，茶國嘅食麵啦。拜拜。頭先食呢個有咩感想？好好食啊！非常美味，世界級嘅美食啊！真係勁好食啊！係咪啊？好好食啊！係咪啊？我試一試啦。超好味，但係咧呢啲係超長啦，要剪。因為都幾考驗牙呢個。係啊，係好似嗰啲薯粉咁樣嗰啲咯，啲飛。好好味咯，我哋要食啦，係啊，超好味，一定要嚟食。香雞，我哋去食啦，拜拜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明洞嘅食街，係咪咧？類似啦，又喺度亂講俾資訊。我覺得係食街，成條街都係食咯，炸香蕉咯。我哋買一份嘢，勁好食咯，勁正。三千好味咁喎！我哋試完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我哋買咗呢個炸香蕉咧，係超靚手啦！我哋試一嚿先，而家用手啊，冇咯，好似好熱。我哋試下先。你食嗰個皮未？好脆啊，勁脆咯係，其實好食，推介。喺明洞嗰啲小食街嗰度，舒緩遊客疲勞。好搞笑，舒緩遊客疲勞的美味甜品，一定要買，好好食咯。裏面好平啊，3000喎，OK啊，我覺得。我哋咧食呢間 Korean Dessert Cafe，我哋而家行。好嘢，而家有得攞啦！
모두 물리쳐준 기억이 생생해 그 순간부터 너의 마음을 얻고 나는 feel 到你想唔想食？你想唔想食？大家想唔想食？佢俾 reaction 你想。你呢邊係咪想唔想食？點頭啊！想唔想食？我影咗又影樣啊！你影咗樣啊？蒙咗㗎！大家會發現呢個係乜嘢嚟？成面都包晒。呢個係嗰個咩啊？呢個係咩啊？嗰啲收肚腩都好正，不過你話要買唔買？我想買咯，好唔好？我都想收肚腩。跟住咧，佢話咧胸咧係可以令個胸 firm 啲喎。大家有咩感想？你可以成身做成呢個模樣，幾好。個胸又可以 firm 啲。我見到邊個？男主角。 조금 커렸던 그림 같은 그때 너의 눈은 살며시 웃어줬던 것처럼 지금도 내 맘의 한켠에 열린 창문에 네가 날아와준다면 내 소원 속 담아놓은 널 여전히 만드는 sweet girl 아직도 떨려 가슴만큼 너 없는 이곳은 bad and zone 내 기억 속 적어놓은 널 지워지지 않는 pretty girl 아직도 설레여 가슴 한켠 너 없는 이곳은 있을까 시계의 태엽도는 사이 얼마나 다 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南山 Tower 啦，即係準備坐 cable car，係超靚咯呢度，見唔見到？係超級靚。而家嚟到呢個入口啦，但係咧佢話要等60分鐘，我真係唔知點等咯。係好多人。今日咧話8點鐘要落雪咯，唔知真定假。睇下點。由於咧呢個 video 嗰把聲咧有啲問題啦，所以咧就錄音話俾大家知，我哋咧就喺度上咗個 cable car 啦，但係咧超恐怖咯！我建議大家咧可能坐車上山啦，如果個膽量唔係好夠，因為係咁搖嚟搖去咯。跟住我哋就望住呢個南山塔坐 cable car 上去啦，耶！跟住咧，我哋咧而家上到去呢個南山塔咧，係望到啲景超靚，係望到晒成個首爾、成個韓國咯。係雖然呢個影得唔係太清楚啦，但係真實環境嘅時候係超級之靚㗎咯。得意嗰啲細路。唔知佢老豆會點？ cute 到啊！做咩？佢話落雪但係冇落咯，好凍啊隻手，變薑啊變冰啊唔該，好凍咗啦！我哋入咗南山 Tower 嗰個店啦，嗰啲鎖匙扣喺嗰個，大家有冇睇 XO Showtime 咧？有嚟過㗎，我哋要睇下先，睇下有冇鎖埋。邊度 XO？邊度？佢話咧叫嗰個人死喎，因為佢中意 PCY 咯。跟住我叫佢，你快啲死啦係嘛？收皮啊！收皮！講收皮！好多人同 Sam 歡寫呢個啊！嚇，真係㗎？係啊，之前收翻咗。係啊，嚇你又知嘅？有睇嘅。我都有睇，好似冇講過呢個。可以帶你個男朋友仔嚟呢度，同佢一齊寫呢個愛情鎖。你呢個男朋友仔，愛女朋友仔去寫呢個。跟住咧掛喺出邊，但係咧分手記得翻嚟冚爛佢喎，知唔知啊？記得冚爛佢算啦，唔係到時咧你哋嘅緣分咧會一路下去。都分咗手啦。咁樣睇人哋當兵個女朋友都帶佢上嚟南山Tower拍拖，佢連衫都唔換喎。唔係，好似係全部係換衫。嚇唔換得衫㗎？好似我唔知，頭先見到喺條街度勁多人都係着住呢啲咯。
好 sweet 啊！你知唔知我哋頭先排隊嘅時候咧，俾勁多情侶包圍，係咪啊？唉，我哋好 sad 啊！生俾閃光咗。好係啊，前後左右都係情侶啦，咩料？見到我哋咧嚟到呢個愛情鎖地方啊，真係好撚多咯！出邊呢個景真係超級靚咯，呢度係望晒成個首爾咯，好漂亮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咧食我哋嘅晚餐啦，包郵喎，超好食咯！大家唔知有冇食過烤肉咧，係超好食。同埋咧呢間咧呢個人咧好，我唔知佢叫咩名啦。係我唔記得咗。姜東虎啊，好似係姜虎東啊，姜虎東佢咧似姜虎東喎。自己開嘅烤肉店啦，燒肉店應該係話。超正咯！我忍唔住想食粒花腩啊，媽咪！好正咯，同埋啲蒸水蛋咧，呢位小姐咧好中意食咯，係咪？係啊，好好味嘅，仲有呢啲豆腐麻酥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翻到嚟咧酒店，跟住咧勁亂咯間房，睇下黐線，勁細咯間房。我見到隔離嗰啲房係超大咯，明明 book 咗嗰啲房。係咯，唔知點解我哋間房勁細咯，3個人住仲要黐線。會俾你用嗰啲會咯，會換咯，但係好多嘢喎，係咯。唉，好啦，我哋要休息啦，再見啦咁多位，我哋個咩菜齋咯，係咪？1、2、3菜齋哦，안녕。